Hello，大家好啊！我係澳門嘅森寶師傅。嗱，睇到主題嘅朋友咧，應該就知道啦。今日我哋分享關於性交轉運啊。不過想同大家講翻啊，性交轉運術、性交轉運法呢啲咧就係假嘅，咁係唔合法㗎。咁然後呢樣嘢係唔存在嘅。不過我翻看嗰啲古籍咧，真係有講關於性交轉運呢回事嘅喎，唔係冇㗎，係存在㗎。好啦，咁今集咧，朋友一定要睇到結尾啊，因為咧去到結尾嘅時間咧，我亦都會分享翻一啲關於係轉運嘅一啲方式，重點咧係免費嘅，嗱唔關咩性交轉運事㗎，咁係重點係免費嘅，亦都唔需要任何嘅身體接觸，而且我已經幫大家擇好咗個吉日吉時去幫助大家去做轉運㗎，係啦，咁啊，熒幕前嘅你都好簡單去做到㗎，因為佢可以幫我哋咧係提升我哋嘅貴人運啦。亦都係可以咧幫助我哋係擋一啲災劫㗎，而且重點係我幫大家已經擇好咗吉日吉時啦。好啦，咁啊，然後想知道嘅朋友一定繼續睇落去，因為呢樣嘢仲要係免費嘅添。好啦，今日會同大家分享一啲真實嘅個案啦，咁啊，然後講呢樣嘢究竟存唔存在嘅咧？所謂嘅性交轉運啊。好啦，咁啊，今日咧想同大家講咧，咁我自己咧大概係記得3-4年前左右啦，咁我係真係咧喺網上咧睇過一啲新聞嘅，咁咧就係關於某某啦，發生喺台灣嘅，咁咧就係有某位嘅大師咧就同佢實行呢個所謂嘅性交轉運啊。好啦，發生咩事咧？咁啊某年某月啦，咁啊大概係3-4年前左右啦，咁啊我當時咧就睇到一啲網上嘅新聞，咁然後亦都有啲討論區，咁啊下邊講嘅嘢都好得意嘅。好啦，發生咩事咧？咁啊某一位自稱大師嘅人咧喺台灣嘅某大商場啊，咁咧就喺嗰度咧就見到某位嘅年輕嘅女仔經過啦，咁樣啦，咁咧就同佢講：喂，靚女，你咧，我咧發現咧你好似有啲靈體跟住你喎，咁咧你好似係啦產生啲問題喎，你最近咧都唔係好順利喎，咁樣喎，咁然後嗰個女仔咧可能又咁啱啦，嗰位靚女可能又咁啱咧，嗰排又真係運氣唔多好咁啦，咁啊同佢話：係啊，你點知嘅？係啦，咁啊我可以點好啊？咁佢嗱咁樣啦。你咧就先去個廁所嗰度影你個下體俾我睇，咁然後咧我就可以咧憑住呢啲咁樣嘅相片咧，就去判斷咧你係咪有問題啦，或者你係產生咗啲咩問題啦咁樣啦，係啦。咁然後咧嗰個好笑嘅係咧，嗰個女仔又真係信嘅喎，咁咧佢又真係嗱聲咧就衝咗去廁所，又真係影咗俾佢睇啦，又唔知點解係咪真係會有人咁做咁奇怪啦。好啦，咁啊影咗俾佢睇，咁嗰位個所謂嘅大師咧。咁然後咧，咁佢就同憑嗰張相片咧就話嗱，睇到啦，呢個形狀係咁嘅，咁然後咧，所以咧我就判斷咧，你係一個嬰靈咧，就跟住你啦，咁即係咧你應該可能係之前咧係墮過胎嘅，咁所以就有個嬰靈啦，就係咁樣嘅情況啦。咁然後咧就話，所以咧你就會運氣唔好啦，咁所以你呢一排咧個運氣都唔好啦，或者呢幾年嘅運氣都唔好啦。咁然後咧咁嗰位靚女咧就花容失色啦，就咁點算好啊？點啊？咁嗰位大師咧就話嗱，好啦，咁其實咧我都要接受嘅，我咧都要點樣？不過見到你咁慘，我就幫下你啦。咁咧，然後咧咁佢就同佢講，好啦，你先帶我去你屋企度睇睇有啲咩嘅情況啦。咁嗰個女仔咧又真係帶咗嗰位嘅俗稱嘅大師咧，又真係去咗佢屋企喎。咁佢同佢講啊，嗱，而家咧我幫你就驅魔，幫你轉運啦。好啦，咁其實實質上咧就係氹佢上床啦咁樣啦，咁啊喺當日咧就直接就同佢發生個關係啦。咁然後咧發生關係呢個時間嘅同時咧，大概係發生緊嘅一半左右啦。咁咧嗰位女仔嗰位靚女嘅男朋友咧就忽然間翻屋企啦。咁翻到屋企之後咧，咁佢哋就臨急臨忙咧就可能要執嘢啊咁樣之類啦，咁啊即係就知道係啦，俾人穿咗煲啦嘛，係咪？咁嗰位大師就忽然間就好驚慌啦，咁啊就要臨急臨忙要執好啲嘢咁樣啦。咁然後咧，咁佢個男朋友咧就當然係知道發生咩事啦。咁當然嗰位大師咁啊，梗係所謂嘅冇鞋玩劇走啦，係咪？嗱嗱聲走啦，咁梗係即係知道禍咗啦嘛。然後咧，咁嗰個女仔咧就同佢個男朋友交代翻，唔係啊，我要驅魔啊，點。咁當然啦，佢個男朋友肯定係唔信啦。係啦，咁然後咧，咁佢個男朋友咧就同佢好憤怒啦。咁然後咧就最後咁肯定係決定係報警啦。咁報警之後咧，咁可能警方又揾到啲鏡頭啊，或者知道嗰位所謂嘅大師咧，原來咧已經係做過好多次㗎啦，同樣嘅事情啊，經常都喺嗰個地方嘅大商場咧。成日喺嗰度流連嘅，係啦。咁其實嗰個所謂嘅大師其實係一個失業嘅普通市民嚟嘅啫。
係啦，咁佢又經常嗰度，咁所以咧嗰個警方咧就好快又鎖定咗目標人物啦，咁然後就拉佢，咁啊告佢啦，咁當然最後咁肯定係要坐監啦，咁嗰位嘅大師係啦，因為佢而家係等於誘騙別人去性交啊嘛，係啦，咁你就算係嗰個有冇話咩轉運都好啦，咁但係問題而家證據確鑿，咁佢個男朋友又睇到，而且女嗰方面又承認有呢個一回事啊嘛。好啦，咁個故事咧就大概去到結尾啦。咁然後我又睇翻啲網民嘅留言啦。咁啊有啲咧就話其實咧已經喺嗰個商場咧係見過某人咧，就經常咧蛇頭鼠眼喺度望住啲靚女啊，咁樣喺度望嚟望去，就話經常已經見到一個咁樣嘅人士㗎啦，就懷疑咧嗰位大師就係嗰位嘅人物啦。咁當然亦都有啲網民喺度猜想咧，就認為咧係啦，嗰個大師咧其實咧可能就經常咧就望到有啲女仔就發現咧，就覺得佢本身又着個短裙啊，可能就打扮咧又相對係比較暴露同埋性感啦，就可能就判斷到嗰個嘅女仔咧，可能就係啦，可能喺嗰個性生活方面咧就比較不潔啦，咁樣就繼而咧就向佢哋落手咧，就覺得相對成功機會就比較高啦。咁然後當然亦都有啲網民咧就當係笑料啦，就話呢個女仔咧就冇腦㗎，佢咧就冇用個腦咧去係啦，又俾人咁樣啦。但係我想講咧，唔好淨係話呢個女仔冇腦啊，我想講係坊間咧其實類似嘅事情咧係經常都有發生㗎，咁大家如果有留意開嗰啲新聞啊，或者啲報章嘅話咧，其實真係㗎，冇幾耐又會發生一單類似嘅事情㗎。好啦，咁然後啦，咁即係故事去到結尾，咁當然大家知道呢個係一個騙案啦。但係我想同大家講翻咁一開始嘅時候我咪講話嗰個性交轉運術、性交轉運法就話係假嘅，但係咧喺古籍上面咧，的確係有記載關於性交轉運㗎，係咩一回事咧？嗱。喺古時候嘅時候啦，個年代啦，有錢人咧就可能會三妻四妾㗎。咁然後咧好多時咧都係信奉呢個媒妁之言、父母之命嘅，即係所謂嘅婚姻咁啦。當然啦，有啲有錢人咁喺古時候咧，咁肯定係希望自己長命百歲，就越嚟越有錢咁啦。咁所以咧，原來咧以前有一種做法咧，而且喺古籍又真係有記載咧，有人係咁樣做㗎。咁某啲嘅有錢人咧，佢哋咧會去委託一啲嘅媒人啦，咁然後咧就透過嗰啲媒人咧，再去揾一啲師傅啦，再去查佢哋嘅八字啊咁樣啦，用一個八字合婚嘅方法啦，揾一啲相對旺夫嘅女性啦，或者一啲妙齡嘅女孩啦，咁揾呢啲人咧就去同佢做佢嘅妾侍嘅，係啦，咁然後就祈求呢一個方式咧，就去帶旺自己嘅運程啦，令到自己好運啦。好啦，不過咧我自己想講咧，咁我自己咧都有做一個八字合婚啦。咁當然啦，我係真係有見過有某啲嘅成功案例咧，見過有啲嘅客人咧，可能佢唔好講就係咪旺夫先啦，即係我哋而家男女平等咧，有啲可能佢真係旺妻喎，即係咧可能咧發現佢結咗婚之後咧，反而會旺到佢個老婆嘅工作啊，或者旺到個老婆嘅生意啊。咁而且係啦，事隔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咁我再同呢一個咁樣嘅夫婦見面，又發現佢哋又真係幾好嘅，真係有咁樣嘅方法㗎，係又真係話又係 work 嘅喎。咁所以咧呢個方法係 OK 嘅，但係就唔係所謂嘅直接嘅性交轉運啦，因為古時候當然啦，佢哋可能結咗婚就當晚洞房㗎嘛，咁所以古籍亦都有一個含糊嘅記載咧，就話所謂嘅性交轉運啊，咁當然啦，呢啲係啲古文啊，咁大概係咁樣嘅意思嘅，其實就大概係話透過性交或者係洞房嘅方式咧，就令一個本身旺自己嘅人士咧，或者係旺夫嘅人士咧，就令到佢旺自己，咁又繼而咧就可以提升佢哋嘅個人嘅運程啊。所以呢個方法係有嘅，不過咧就唔係話單憑話同你性交就去轉運啊。咁其實應該咧原來係所謂古時候講嘅性交轉運咧，就係透過呢啲嘅方法咧，揾一個旺自己嘅老婆，或者現代嚟講啦，我係透過一啲八字合婚嘅方式咧，係幫大家去推測呢個人士係夾唔夾啊，或者呢個伴侶係咪適合自己，咁都有呢個咁樣嘅方法㗎。好啦，咁所以咧嚟到呢度咧，咁大家自己判斷翻啦。咁究竟係咪有呢個所謂嘅性交轉運啊？好啦，咁留翻個思考題俾大家。咁點解即係喺嗰個好明顯聽到呢啲咁無稽嘅所謂嘅性交轉運法啊，都仍然有人相信咧？好啦，咁大家不妨喺下邊留言。好啦，咁一開始嘅時候咧，亦都應承咗大家啦。咁我哋咧亦都會送出咧一個免費嘅轉運嘅方法俾大家。其實好簡單啊！嗱，今個月咧其實咧就係農曆8月啊。好啦，其實係我哋呢個2025年蛇年嘅3合月嚟㗎。所以萬一熒幕前嘅你係真係諗住去轉運，係啦，記住免費㗎，係要轉運嘅朋友其實好簡單啊。我哋今個月咧應該係要去捐血㗎。
好啦，咁我自己嚟講咧，早個星期咧就已經透過我哋嘅澳門風水命理協會咧就舉辦咗個捐血活動啦。好啦，睇下呢啲相片嘅朋友就已經知道啦。好啦，咁啊，我哋已經係做咗個捐血活動啦。咁亦都好多謝各位嘅朋友，熒幕前嘅觀眾啦，有啲或者係我自己嘅客人啦，係都參加咗呢個活動嘅。係啦，咁啊，捐血當然啦，可以有益我哋嘅身心，有益我哋嘅健康嘅，而且可以幫我哋擋災劫。特別係呢個月份啦，我已經幫大家擇咗日㗎啦。好啦，咁我哋農曆嘅8月係我哋2025年蛇年嘅3合月啦。咁佢咧，即係話咧，直至到去農曆9月前啦，即係幾時咧？新曆嘅10月20號或者之前啦，咁或者嚟緊嘅週末咧，大家都可以去捐血嘅。好啦，萬一捐唔到血嘅朋友，咁咧或者咧可以再留言俾我哋，咁我另外咧可能或者再揾另一啲方法就去教大家啦。好啦，咁啊不妨咧大家係啦，俾個活動大家啦。咁如果熒幕前嘅你啊，過往係有啲捐血習慣啊，或者又真係透過呢個視頻，又真係透過我嘅鼓勵去捐咗血嘅話咧，係啦，請大家幫手喺下邊留個心心嘅 emoji 啊，有啦心心嘅 emoji 啊，咁亦都可以多謝你啦，可以係提醒大家其他嘅粉絲朋友啦，或者係做翻一個鼓勵啦，希望就更加多嘅朋友去做呢個咁樣嘅慈善活動啦。另外咁啊係啦，記得咧就係農曆嘅8月。係啦，8月之內啦，即係話新曆嘅10月20號或者之前啦，係啦，大家係啦，記住一定要捐血，因為今個月係你嘅3合月啦。咁然後如果我哋去做捐血做慈善嘅話咧，咁亦都係比較有效去幫我哋擋一啲所謂嘅血光之災啦，或者係一啲可以幫我哋提升我哋嘅貴人運㗎。係啦，點解我成日都話捐血係最有效咧？因為首先啦，呢個嘢咧真係會令到我哋奉獻到一啲比較大嘅嘢出嚟啦，因為點解咧？即係話我哋捐錢，咁捐錢嚟講，佢未必係真係直接救濟到個生命噶嘛，係咪？所以捐血永遠係最有效嘅，因為佢係最直接可以拯救到某人嘅生命㗎。係啦，所以咧，大家一定要趁呢個機會咧去轉運啊！好啦，咁啊捐咗個朋友，或者本身已有捐血習慣嘅朋友啦，記得喺下邊咧留一個心心嘅 emoji 啊，係啦，或者如果熒幕前嘅你咧係真係冇辦法捐血嘅話咧，都可以留言俾我哋，咁我盡快諗第啲嘅方法去幫助大家啦。好啦，咁咧今日咧所分享嘅內容咧就去到咁多先啦。好啦，咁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記得點讚、追蹤、轉發、撳埋個鐘仔去 subscribe 訂閱我哋啦。係啦，當我哋有新影片推出嘅時候，你就會第一時間睇到啊。咁啊，記得捐咗血嘅朋友，記得下邊留一個心心嘅 emoji 啊。好啦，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先啦。好啦，多謝，拜拜。